我記得有一次咧，我係搭車諗住去屯門 ，OK 咁樣樣，咁就嗰次就點咧？我個路線係咁樣樣，我先咧係喺搭地鐵過荃灣，跟住喺荃灣再搭巴士咧就去屯門去探我朋友。咁但係咧好不幸嘅咧，當時我搭緊地鐵去到大概葵芳嗰陣時咧，就突然間唔知點解個肚就好痛 ，OK 咁樣樣，咪都突然間劇痛個肚 OK 咁樣，咁冇嘢嘅，大家都知我啲經驗豐富係咪？大家都知我姊妹嚟㗎嘛，係咪 ？OK 肚痛嘅嘢，我開頭都第一個感覺。可能 M 溝嘅啫 ，OK，M 痛嚟嘅啫，冇事嘅應該 OK，咁所以於是乎咧，我就忍一忍 OK，真係冇事。隔咗一個站咧，去到大窩口咧 OK，佢就唔再痛啦 OK，果然係證明係 M 痛係咪 ？OK，好啊咁但係問題話咁繼續去啦，繼續去架車咁都冇痛喎。咁但係佢冇痛咧，咁跟住去到荃灣咁咧等巴士係咪？咁諗住就都已經冇事啦，係咪先 OK？咁就都冇事開頭，咁但係唔知嗰日之內整鬼啦 OK，就等咗9個字都冇巴士 OK，咁過程裏邊都唔痛，但到巴士一嚟咧我就劇痛喎嘅唔得，咁當時我話唔係咪 OK，等咗9個字先嚟痛係咪 OK？咁我嗰陣真係掙扎我究竟去屙屎好啊定係上巴士 OK？但係我當時都話我哋等咗9個字。唔上巴士就好似屙屎㗎嘛，同埋我哋都係依然係做嘅説服緊自己係咩 M 痛嚟嘅啫，冇嘢嘅咁樣。咁於是乎我就膽粗粗就上咗巴士，又真係喎，一上咗巴士又唔痛嘅，你明我講乜？我話於是乎佢話又上咗巴士，咁如果大家知道咧，佢路線係咁啊，佢喺荃灣兜一轉嘢嘅，兜一轉先，跟住直插屯門公路。我兜嗰轉嘢都未有痛啊，我又唔得，但係一入屯門公路咧，哇！即刻劇痛啦開始，痛到我想喊真係，我話俾你聽 OK，真係痛到我想喊。哇！咁但係問題嚟啦，嗰度入到屯門嗰度先痛到想喊，真係湧住出嚟啦開始 OK，湧住出嚟啦 OK，真係好想屙啦 OK 真係 OK，唔係我真係試過一次咧，搭地鐵好好笑啊！見到對面嗰阿婆喺度講，佢可能傻傻地 OK，佢不斷喺度同我對住我講喎，我想屙屎啊！我唔知做乜嘢係咪 OK，我都唔知做乜係咪？哇咁於是乎啊，咁當時咁大家你明唔明個問題喺邊度啊？喂，個問題就喺呢度啊，各位同學。如果我而家個巴士係咩咧？係喺彌敦道嗰個行緊嘅話 OK，咁我肚痛我冇問題係咪先 OK？因為點解？因為彌敦道好多站㗎嘛，係咪？巴士成日都有站啊，咁即係頂唔順咪落車咯，係咪先？跟住咪即刻揾個大家樂大快活嗰啲車搞掂佢啦，係咪先 OK？但係一講大快活咧，旺角有間大快活千祈唔好幫襯，不過而家可能佢改咗啦，應該冇事 OK。以前舊嗰陣大快活好恐怖啲廁所，我試過一間嗰陣時唔知咪間南華戲院，咁唔知咪拆咗，隔離間大快活嘅。我幫襯過2次大解啊！嗰次我覺得，哇！個廁所真係特別過癮，我覺得唔得。你開完之後拉水掣咧，嗰啲水咪向下去，向上湧啊！但係以前啲歐係咁湧上嚟，我嘅明唔明我講乜？跟住着落喺地下度喎，我嘅人着落喺地下喎，我嘅明唔明我講乜？哇！我望住自己我又揸我走唔切㗎啦！哇！你想點啊？我第一次真係走都走唔切，你明唔明我講乜 ？OK， 嚇死我 OK 真係，所以你就去廁所要小心啊！啲公廁嗰啲真係一拉水就好似係走 OK，咪湧上嚟嘅話 OK 海嘯啊 OK， 你明唔明我講乜？係咪？哇！咁但係問題就係嚟咯，咁但係唔好理啲咁嘅大快活啦 OK 係咪先啊？而家應該靚咗好多，而家個設計好好啊係咪？個 logo 好靚係咪先 OK professional 咗好多 OK。咁但係問題話，個巴士我而家講喺邊度啊？我喺屯門個巴士裏邊啊，喺屯門公路啊嘛，你明唔明我講乜？屯門公路冇站㗎，你明唔明我講咩？我唔可以突然間有個站落車去屙屎㗎嘛？咁即係你一係就點啊？膽粗粗啊，好遠嚟咁，突然間走落嚟同個司機講話，司機我急屎啊，開門。咁人個望住我㗎嘛，係咪先 OK？咁我好尷尬，不過咁嘅有時你吸起上嚟真係尷尬都冇辦法啦，係咪先？都要同個司機講係咪？但係我最擔心嘅嘢係咩咧？就係你同個司機咁樣講嘅話 OK， 你明唔明啊？個問題就喺呢個位度就係，屯門公路嘅車速好急㗎，係咁去㗎，你明唔明我講乜？你去過屯門？屯門車好急㗎嘛？你突然間叫個司機煞掣喎，要急屎開門，快啲煞掣我要屙屎 OK。佢如果打唔切嗰個燈咧，你明唔明我講乜？後邊啲車唔知佢突然間停㗎嘛係咪啊？跟住最後如果引致9車連環相撞 OK， 第二朝蘋果日報點樣報導先？作神一名青年急屎導致9車連環相撞。係咪仲影住我樣好無辜咁樣講嘅？夜晚會有啲咩城市追擊啊，或者唔知咩新聞透視嗰啲，佢可能會訪問我係咪？話你引致9車連環相撞，你感唔感覺到係有啲慚愧嘅感覺？呢個第二個我好慚愧，係咪好傷心啊？係咪好傷心啊？係啊，好傷心啊！你以後仲會唔會屙屎咧？唔會㗎啦，應該係咪？你明我講乜係咪 ？OK 啊，所以個問題就喺呢度，我喺度講嘅，我當時掙扎咗好耐 OK， 我結果最後決定都係唔落去，一
忍住 OK 唔得，但問題話佢真係不停咁湧緊出嚟，你明唔明我講乜？所以嗰陣時我係咩啊？我係 try my best 係咩 to close my eye， 我用嗰個方法夾住，即係你明咁樣夾住 close my eye closely OK， 你明我講乜 ？OK 啊，係盡量有咁咩啊咁封閉就封閉住，咁樣頂住佢，你明我講乜？咁有啲同學同我講啊，當時有另一班同我講話，阿 Sir 點解你唔試下用個維康袋咧？因為黐線，男人佬咁無啦啦孭住個維康袋通街走啊咩？你明我講乜？係咪先 OK？同埋仲有啊，各位同學 OK， 就算我真係有隔離又真係有個維康袋，或者隔離我話可能有個乘客，我話婆你有個維康袋，佢俾我，你想我點啊？而家我唔係急尿仲可以係咩？知都晒嚟望唔到嘅嘛？除拉鏈跟住綁住係咪？跟住佢啊！你而家急屎啊！唔通你突然急屎要除褲㗎嘛？唔通你我攞維康袋突然間記得各位乘客小弟屙屎 OK 咁啊！我要除褲啦咁啊！係咪先？都唔係辦法嚟㗎嘛？係咪先 OK？所以當時我冇辦法 OK， 強忍住我嘅咩啊？我嘅痛楚，哇！真係痛得好緊要啊！係咪你攆住上嚟好咁樣？哇！面都青埋，但我繼續強忍到咩啊？務求係咩啊？可以咩啊？係可以捱到去唔到㗎唔得？好好彩，我真係捱過嘅，但係真係好辛苦啊！咩？佢仲係不斷咁錯㗎，車好衰你。突然間剎車崩住，好啦，我就想湧出嚟啦！你明唔明我講乜？跟住我就係嘛，咁樣先可以制住自己 OK 係咪？好啊，咁第二個我成功嘅咧就係去到我朋友屋企嗰度，一衝入去蒸車啊，衝入去黐翻面啊，跟住做乜嘢爆石啊咁樣，係咪即刻入去？好啦，咁但係問題話呢件事嘅過去唔係代表住完結嘅。喺2個星期之後嘅，我去咗一個地方玩。同班同事啊、老師嚟嘅，我哋成班去到泰國玩。咁如果去泰國玩嘅話，跟旅行團嘅話，各位同學 OK， 呢個在座有冇同學係曾經試過去過泰國玩嘅跟旅行團？康泰好、永安又好，邊度都好啦 OK。關鍵又好嘅，有冇請你舉手？去過泰國玩？好啊，得你兩個啫喎 OK， 一齊去啊 OK 啊咁樣，好啊，佢嘔血啦即刻，我哋話佢一齊去真係嘔血啦 OK 得啦，係咪咁啊？真係咁樣，好啊咁講法。咁如果大家都知，如果去過泰國玩嘅同學應該知道咧，如果去泰國旅行一定會玩一個咁嘅遊戲㗎，佢一定會帶你去嘅導遊 OK，就所謂叫做空中降落傘。呢個遊戲你知唔知玩？玩過你知唔知玩？好簡單啫，海上面有個氣墊船 OK， 唔知咩嘢？你啲氣墊定係啲咩水翼船我分唔到。咁後面有個降落傘 OK，就將人綁上去，咁佢一揼油到我哋成個扯上，好開心係咁飄啊，好快樂嘅。咁當時咧，我哋成班嘅同事咧就排隊玩好開心，復活節假，我仲記得復活節假嚟嘅 OK， 即係好呢段時間啦。咁啊排好耐，排個幾鐘頭 OK。咁當時排隊我啲同啲同事講如果上得佢兜一圈就翻嚟㗎啦，好快嘅啫。哇！如果揼2圈就好啊，但係唔使我俾得住錢好啊，係咪 ？OK。好啊，咁當時排到我啦 OK。好啊，就係咁啊，等得耐我就急屎啦。我又嚟啦，啱啱到我啦，唔係嘛？又嚟痛啦喎 OK， 又開始湧住嚟啦喎開始。咁啊，又到我等個幾鐘頭喎，咪又要我去屙咗先係咪？咁啊，咁當時我就諗啊，冇理由啊！嗱，我一條有個幾鐘頭都得啦，係嘛？全部公路塞車㗎，全部公路嗰次 OK， 我上面得個分鐘，我忍唔到係咪先 OK？ 我話玩埋先咁啊上去 OK， 我啲泰國佬幫我着衫 OK， 咁着完之後咁我就咩啊？咁啊但係我着緊嗰陣時我已經好痛㗎都係，咁啊越嚟越痛 OK， 我痛得都頂唔順 OK， 我就同佢講唔得，我要走啦 OK 咁樣。但係啲泰國人聽唔到我廣東話，佢以為我係啊乜嘢咁啊！咁啊嗱咧，我上去，一嘢就拱咗我上去得唔得？好啊，咁我諗住都應該冇問題㗎，應該 OK 㗎，係咪先 OK？ 1分鐘都係科幻唔到嘛先。但係我完全低估咗空中降落傘個當時嘅結構。佢結構係點樣樣？如果一扯咗上去咧，嗱，我喺巴士個急屎點樣改動我可以咩啊？唔係夾住啊妹妹，我都夾㗎。我係 try my best to close my eye firmly and closely 係咪 ？OK 冇得夾㗎，你明唔明我講乜係咪？我話，但係問題話，而家我喺空中，你明唔明我講乜 ？OK， 而最重要就係咧，我喺巴士度我可以 close 嘛係咪 ？OK， 但係嗰個降落傘結構一上去就，佢就將我成個碗大字咁擘開。I'm forced to open my eye， 明唔明我講乜嘢？咁。唔係，咁大家我話你明白個問題最重要問題，我當時係半空嘅，我係 forced to open my eye 之餘，記住我忘記咗一個好重要嘅物理現象，稱為地心吸力。
我 open the eye 佢話 simultaneously，OK， 個地心嘅不斷喺度抽扯，你明唔明我講乜？我面都車埋，我嘗試揾隻手想截住佢，我梗係想截唔到，扯住我想截住啲地心吸力，你明唔明我講乜？係咪截唔到？哇，痛到我真係，我成個過程都咁樣去。我覺得好痛嘅唔得，你明唔明啊？我喺度，你明唔明個問題喺邊度？呢次嘅真係不斷抽喎，你明唔明？不斷喺個空氣咁扯喎，我嗰剎先明明係牛頓定係真嘅真係呢度。OK， 係咪？但係問題話最大問題，我嗰剎那真係好兇險啊！你，就算我喺巴士真係一個跌咗出嚟都好啊，都冇人知，最多人話好臭啫，兩個我扮嘢話，即係人哋話好臭，你本自己承認啊嘛。我個試過喺地鐵，好多人佢之下放個屁咯，係咪？好臭啊！但係點啊？我扮嘢，我先啤人哋先咯。咁你哋過就望過去咯，係咪？我最記得嗰次嗰日好無辜啊！嗰日無辜啊！嗰日幾 seven 下 OK， 咁我放咗之後，我知自己就嚟好臭啊！我先啤住先，我就揞住個鼻先。啲人個個都望過去，嗰日咧，嗰日好惡擾。佢話係咪？我仲好狠望住佢。臭啊！你明我講乜？係咪好慘啊？嗰個男仔我記得係咪先？睇我幾無賴係咪先？喂，咁講翻 OK。咁大佬你明唔明啊？大佬我喺空中我當時着住短褲啊！如果大家陰過唔知忍唔住跌咗一條出嚟 OK， 我啲同事點睇我？裏邊有啲好靚嘅 miss 㗎嘛，我點樣去追求佢哋係咪先 OK？佢哋見到咦點解成日掉條嘢出嚟嘅？係咪手提電話？唔係喎，睇招咁樣喎係嘛？咁啊失禮人啦！你明唔明我講乜係咪先 ？OK， 仲有喎，我可能唔係屙爛屎㗎嘛，屙爛屎㗎嘛，咁你咪成劈出嚟？咁上面有氣流㗎嘛，你明唔明我咁樣可能唔俾佢落去住㗎，係咁慢慢飄啊飄啊，喺我隔離我就死開啦，係咪？我冇得屈人㗎嘛，我啤你雀仔啊，係你㗎，係嘛？咁咧係咪先 OK？ 好頭痕啊 OK， 結果我係點樣 OK？ 忍得我真係好辛苦嘅唔得，但係有陣時就咩？只要有你想夢想啲實現，我都唔知點解神推鬼咁之後嗰隻船咧拍唔到我喎。佢想送多轉我睇我，我諗就唔係啊大佬，我仲有轉，哇痛到我真係，你我講得幾乎我想幾乎都打關都跳翻落嚟，我講係咪先講嘅？我話結果都忍到，但係一落嚟啊，我都話係咪啊？屯門忍到呢個點會忍唔到啊？就好自然咁落嚟，好似動漫超人咁落嚟 OK， 但係個泰國佬落嚟嗰時拉我嚟，一拉佢手一嘢就打落我攞喺度啊！我呢股力好陰柔咯，我完全控制佢啪啪咁樣出嚟咁樣，我仲記得佢手指邊掂到㗎，七步唔係雲釘係咪？你死啦呢個係咪 ？OK， 佢仲喺度，我就係唔知咩想去捉緊 OK， 但係我已經唔理佢，我已經走咗去河邊洗囉啦 OK， 係咪先？翻嚟已經係咩？已經係冇咗條底褲啊，抌埋啦 OK， 淨係着住棉褲翻嚟 OK， 係咪？跟住啲嗱嗱聲之後，我有啲事我翻去酒店先 OK， 啊，翻去換褲去 OK 唔得，真係醜死怪啊賴屎 OK， 關我事啊嗰條粉腸啊 OK， 如果拍我牌你真係咪？好啦，時間唔夠啦講。